Yo, what up? Want to play some free on free? Come on, man. Alley-oop Talk。哇！今個星期 NBA 嘅消息咧就真係精彩啦！嗱，見到咧 Chris Paul 就自從咧係開季啊11月21號到而家咧，都係每一場咧交到呢個 double 嘅數字嘅，亦都係成為咧 NBA 開季嘅呢個紀錄嚟嘅。另外咧嗱，睇睇咧東岸嘅所有嘅球隊嘅成績先啦嚇。嗱，其實咧有好多個球隊咧都係打呢個嘅水準咧，都係低過呢一個嘅5成嘅。嗱，既然係咁嘅話，會唔會咧 NBA 考慮一下咧轉一轉佢哋嘅 NBA Playoffs 嘅入圍嘅賽制啦嚇？嗱呢個咧就留待咧下一次咧再同大家咧去分享啦。嗱，首先咧就送上嘅就係今個禮拜 Alley-oop Talk 嘅三甲位置第三位，今個星期 Alley-oop Talk 嘅第3位咧就係屬於 Portland Trail Blazers 嘅。嗱，邊個諗得到啊？佢哋喺開季嘅時候啊就打出呢一個12勝2負嘅呢個成績啊！而家佢哋咧暫時咧就排喺西岸嘅第2位嘅。嗱，有幾個嘅出色嘅數字咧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佢哋嘅球隊咧就係每一場咧都係有呢一個10球或以上嘅呢一個嘅3分投球嘅試射啦，亦都係咧投球3分投球嘅命中率咧亦都係達到呢一個4成2嘅，就係佔據喺 NBA 所有嘅球隊裏面嘅第3位嘅。嗱，呢啲嘅球員啊，包括咧就係佢哋陣中嘅 Nicholas Batum 啊，舊年嘅新人王 Damian Lillard 同埋咧 Wesley Matthews 咧，佢哋都係全部咧係負責咧操射3分嘅。嗱，不過咧有一個嘅隱憂，其實咧喺呢隊球隊嗰度都睇得到嘅。其實咧往年咧 Portland Trail Blazers 開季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係打得好好嘅，咁但係咧永遠都係咧虎頭蛇尾㗎。會唔會呢一個嘅強勢咧喺 Portland Trail Blazers 嘅球隊裏面咧繼續持續啦嚇？嗱，我覺得咧其實球隊最大嘅隱憂就係乜嘢咧？佢哋就係冇內線嘅球員啊。嗱，舊年咧都仲有一個咧就係 J.J. Hickson 嘅，咁但係咧就喺呢一個嘅free agent 嘅時候咧就簽咗去Cleveland Cavaliers 嘅。嗱，剩翻嘅內線球員打得嘅咧就係佢哋嘅升級嘅球員 LaMarcus Aldridge 啊。嗱，唔單止咧佢係要負責咧得分咧，同埋要搶 rebound 嘅。嗱，換翻嚟嘅咧就剩翻咧佢哋嘅新嘅中鋒嘅加盟嘅呢一個球員啦，就係呢一個 Robin Lopez 啊。嗱，Robin Lopez 可以做得幾多咧？大家如果係有睇過 Phoenix Suns 嘅時候咧，就知道佢係有幾咁有呢個能力啦嚇。嗱，點樣講都好啦，呢一隊嘅球隊咧，嗱3分方面咧就係非常之準成啦，咁但係咧內線方面咧就係基本上咧係交白卷咁滯嘅。喺全個 NBA 裏面啊，佢哋嘅內線得分咧係基本上咧係排到去尾咁樣嘅。嗱，繼續睇下咧 Portland Trail Blazers 會唔會繼續佢哋嘅好成績啦？第2位，至於今個星期第2位嘅咧就係屬於 Chicago Bulls 嘅 Derrick Rose 嗱，不過咧佢係第2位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唔好嘅消息嚟嘅，因為咧佢喺今個星期5嘅時候啊，對住 Portland Trail Blazers 嘅時候啊，就好唔好彩啦，亦都係咧就係因為傷患咧，咁所以咧就係無限期咁樣退下火線嘅。不過咧好消息嘅就係咧佢就唔係咧傷到咧佢以前啊嗰個即係右邊膝頭哥嘅 ACL， 而係咧今次就輪到佢右邊嘅膝頭哥嘅半月板嘅一個嘅傷患嚟嘅。嗱，禮拜一咧佢就要係做呢一個手術噶啦，究竟幾時咧會係歸隊咧？球隊方面咧就冇講到嘅，就係喺無限期之下咧，阿 Derrick Rose 都係會退下火線嘅。點算好咧？嗱，Chicago Bulls 方面咧就需要咧準備一下咧，當沒有 Derrick Rose 嘅日子，你哋係要點樣過啦？嗱，其實咧一路以嚟啊，過去嗰18個月啊，Derrick Rose 都唔在呢個 Chicago Bulls 嘅陣容當中嘅。嗱，即係都好好嘅。嗱，咁樣咧，見到咧喺啱啱過去嘅呢一場嘅比賽咧，就係今日啊對住呢一個嘅 LA Clippers 嘅時候啊，佢哋咧似乎咧就未能夠好好咁樣適應咧冇 Derrick Rose 在陣嘅時候嘅打法啦。嗱，今場咧就係以呢個82對121啊，就輸咗俾呢一個 LA Clippers 係大敗啊！嗱，見到咧係呢一個嘅 Mike Dunleavy 啦，同埋呢個 Kurt Heinrich 啦，佢哋兩個咧都係要孭重飛喺得分方面咧，係要填補呢一個嘅 Derrick Rose 嘅空缺嘅。嗱，不過我諗咧喺呢個時候啊，佢哋嘅球隊啊最希望咧見到邊一個出現呢？就係舊年喺佢哋 Chicago Bulls 在陣當中打得好好嘅 Nate Robinson 啊！嗱，其實咧喺舊年嘅時候，Nate Robinson 咧就係簽咗一個冇 guarantee 嘅合約嘅，原因係因為咧 Derrick Rose 咧佢係傷患係未能夠上陣啊，咁所以咧 Nate Robinson 咧佢嘅合約嘅條款咧就係如果 Derrick Rose 翻嚟嘅時候咧 Nate Robinson 咧就要係離開呢個球隊噶啦。點知咁啊成季咧 Derrick Rose 都冇出現到嘅，而 Nate Robinson 喺舊年 Playoffs 嗰度咧亦都係咧
打出呢個超人嘅水準，不過好可惜就係咧冇辦法咧就同呢一個嘅 Chicago Bulls 去簽翻約嘅。嗱，正所謂咧喺呢一個 NBA 嗰度啊，就見到呢一隊嘅球隊諗住可以同呢一個嘅 Miami Heat 咧可以係爭一日長短啦。嗱，Derrick Rose 冇咗喺呢一個 Chicago Bulls 當中啊，似乎咧 Miami Heat 就佢係成功咧成為呢一個東岸嘅第一名咧，似乎喺呢一個季初嘅時候咧，就好似呢一個嘅機會就越嚟越大啦。第一位，至於今個星期第一位就係屬於 Brooklyn Nets。嗱，喺呢一個第一位嘅位置嘅時候咧，又一樣啦，就同第二位位置一樣咧，都係一個唔好嘅消息嚟嘅。原因就係因為呢一隊球隊啊，就擁有全 NBA 最貴嘅身價嘅球員啦，同埋咧佢哋嘅payroll 嘅。咁見到呢一隊球隊啊，喺呢個時候啊，竟然咧就係交出呢一個3勝10敗嘅成績，而仲要咧排喺 NBA 嘅東岸位置嘅榜尾位置喎。嗱，你諗下啦，係咪令到咧各界人士咧都係為到呢隊球隊失望先啦嚇？嗱，仲要咧今日咧仲要係輸埋俾呢一個嘅 Detroit， 仲要係主場之下輸嘅噃。嗱，見到啊球隊啊打得唔好嘅時候啊，第一件事就一定會係對球隊嘅教練開刀噶啦嘛，係咪先？嗱，有一個咧不記名嘅球探啊，就同傳媒講，就話 Jason Kidd 啊，佢作為呢一個新人教練嘅時候啊，喺球隊方面嘅防守係完全冇落過任何嘅功夫噶。嗱，呢個消息傳咗出嚟之後啊，咁好多嘅球迷啊，甚至係一啲嘅記者都好希望咧，就揾出究竟係咪呢一個真正咧係佢哋輸波嘅原因啦嚇。嗱，當佢哋嘅球隊嘅 Brooklyn Nets 咧，就喺今個星期啊輸咗俾呢一個 Bobcats 嘅時候咧，咁咧所有嘅傳媒記者都去訪問呢一個 Paul Pierce 同埋 KG 啦。嗱， KG 咧同埋呢個 Paul Pierce 啊，就當然咧佢哋嘅工作咧就係要負責護駕啦嘛。嗱， KG 啊當然啦喺輸波方面咧，佢就話當然係好唔開心啦。咁但係佢亦都提記者嘅，就話輸波防守嘅呢啲嘢全部都係球員嘅責任嚟嘅。嗱， Paul Pierce 咧講嘅說話咧亦都係同出一轍嘅。嗱，我自己覺得咧硬係咧呢一隊球隊咧有啲咁多嘅事咧係發生，而係唔係能夠咧所有嘅球員啊可以一一咁樣娓娓道來出嚟噶。嗱，仲有啊，就係見到呢一隊球隊啦，可以話雪上加霜嘅 Darren Williams 咧，喺對住 Bobcats 嘅嗰場嘅比賽嗰度啊，亦都係咧再一次咧喺佢嘅比賽當中咧，就係傷及到咧佢喺 Preseason 嘅時候啊，令到佢未能夠作賽嘅呢個右邊嘅腳眼嘅位置㗎。咁所以啦，呢一隊嘅球隊喺呢一個嘅情況之下咧，會係可以即係打啲乜嘢嘅成績出嚟咧？嗱，自己覺得咧呢隊球隊咧唯一一個亮點咧，就係啊呢一個打 Darren Williams 嘅 backup 呢一位球員 Sean Livingston 啊，嗱佢咧喺呢一個球季由頭到尾咧喺呢個時候啊，我覺得咧佢都係比呢個 Darren Williams 咧係打得好嘅。唉，總之咧 NBA 咧嚟到第4個星期嘅時候咧，可以話繼續咧成為一個即係多事之秋嘅一個嘅聯賽啊。嗱，今個禮拜 Alley Talk 咧就講住咁多先啦，下個禮拜再交個 Alley 俾你接穩啊。